我都好希望佢唔好成日唔掹廁所啊，唔閂水喉啊。呢啲習慣咧已經改咗好多㗎啦。佢成日咧驚住我呢樣又唔妥，嗰樣又做唔掂，令到佢咧就好似好唔開心啦。但係咧，我實際上喺我心裏就唔係咁講嘅，因為我根本係即係都好錫佢嘅。佢好唔咩㗎，呢樣嘢好抗拒㗎。都冇辦法啦，就嚟60週年啦，結咗婚都。有陣時都激氣又好，唔激氣好都係要過咯嚇。佢喺廚房咧，我就好驚嘅，即係我成日都佢話我又驚佢，佢話我粗心大意啊。所以我成日提醒佢。得啦，你唔使怕我，得啦，我講我心中事啫嚇。